呢個10蚊一打中蛋，貴到嘔啦！咁我用呢個法式嘅方法突顯佢個味道，希望咁試下好冇味啦，定還是都係水水咁啊？佢咁細隻，佢又唔算黃，雖然都唔算白。我睇下係龍係蛇，識唔識飛啊？隻蛋會識飛啊，飛蛋！喺唔係咁烏雲佢嗰個味道嘅情況之下，加隻靚蛋咁啊，加隻 Victa 蛋，你睇下個分別。Victa 蛋橙好多。呢個火雞煙肉，呢邊咧就整呢個法式蛋蛋，咁啊突顯嗰個蛋嘅味道，睇下係龍係蛇。有蛋蛋燒刀包包，就係呢個火雞腿同埋呢個青瓜，就有呢個 yogurt，同埋當然有咖啡啦。幾豐富，黐線嘅豐富度。呢個又唔同琴日嗰個啦。呢個唔同啊，佢都有啲橙香啊，比較厚啲。嚇，同埋咧酸味係少少嘅啫，我覺得。係咁咪好似第一杯咁咯，琴日嘅。不如你覺得點啊個咖啡？好好味啊！呢個好 bright 咯，香橙味啊！呢啲橙茶。我覺得同琴日第一個有啲類似啊。係咯，琴日第一個好似啊。味好試下蛋嚟啊！呢個重點啊，係龍係蛇啊！飛蛋。都幾喎，好味喎！個蛋，係。因為唔好落太多啦，你食唔到嗰個蛋味啊！即係輕手少少，第一次。之後你中意又可以落多啲嘅，我哋都要落多好多。唔係，我落中間嗰啲咪冇咯。OK。幾香啊？有蛋味啊？唔係好甜，但係太貴啦，我都唔會再買。唔錯。佢唔差，佢冇日本蛋咁靚，即係唔計色啊，色就弱噶啦，但都唔算好差，味道都 OK，個蛋係好味嘅。咁呢隻蛋多咗啲甜味，不過就真係太貴啦，即係佢10蚊12隻啊！10蚊上面仲要係細蛋喎，即係中蛋，佢中蛋同大蛋嘅分別咧，我覺得大約係0.7度啊。咁變咗佢其實咁咪呢仲有個 Victa 3隻等於2隻，咁貴過 Victa，咁所以佢其實就等於10蚊8隻，你當 Victa 蛋就而家加到7.99，即係8蚊12隻，咁佢要15蚊就先12隻，即係用個份量嚟計，咁即係貴過 Victa 蛋差唔多1倍。我喺屋企食蛋，從來唔買嗰啲貴蛋嘅。因為你雜蛋啫。阿 Mini 爸唔制咯。佢唔肯。佢話冇乜必要啊，佢話。佢雜蛋唔中意。同埋咧，佢唔中意深色嘅蛋黃咯。佢話佢假咯。係啊。哦。所以我就買。咁喺佢角度，日本嗰啲蛋全部假㗎。我買翻俾佢食，我哋屋企食嗰啲蛋5蚊幾一斤啦，即係計斤嘅。5蚊半500克咯。點樣500克？佢稱。蛋係稱。咁啊，然後咧，我一般都係買佢一個嗰啲紙板咧30隻咯。咁啊，大概係20蚊多啲。即係唔夠21蚊，就有30隻。你個咖啡好甜喎，個牛奶咖啡你試下，大家。邊人民整個牛奶咖啡越嚟越好喎。OK 喎。係你個咖啡豆嘅問題啫，係咪？有種韻味。
你咖啡打咩？一之前俾唔知咩藍莓溝咗啲。O K， 係有種韻味嘅。O K， 幾好嘅蛋，但真係太貴啦。你話同 Victa 蛋嗰啲差唔多價咧？即係佢降到5蚊，咁我都會考慮買下嘅。因為咧佢唔係當隻買嘅，我哋全部都係稱嘅。稱就會所以咧就差到大細咯。就冇所謂大細咯。係啊。係啊，你細咪佢會稱多幾隻俾你咯。佢呢度係計隻咯。細蛋、中蛋、大蛋同埋特大蛋。咁咧就最貴嘅蛋大概可能係唔使20蚊一斤，大概17、18蚊啦，可能係最貴嘅。所謂嘅咩又話有機啊，又話初生啊，又話又話唔知乜嘢啊咁，又話唔知食咩。係啊，呢度都有嘅，呢度有。通常咧嗰啲人咧就買俾小朋友食嘅。嚇？買啲貴蛋俾小朋友。哦。因為佢要加輔食啊嘛。我諗咩 Omega 3啊嗰啲。我哋從來唔買啊，我哋就買5蚊幾一斤。我覺得烚蛋咁又唔睇，但係黃蛋真係哇，好唔同啊！我觀感好唔同。我唔明點解日本自己養啲蛋係咁黃到橙㗎。係啊，我哋都有啊，我哋有一隻蛋係7蚊幾一斤嘅。唔係貴。咁啊唔貴啊嘛，咁啊佢係橙色㗎。不過阿 Mini 爸話佢假嘅，因為佢唔中意，佢唔中意。我以前係食嗰隻嘅。喂，個麵包好食啊嚇！好食。哇，入邊又好軟喎。我覺得下次可以買佢嗰隻 whole grain 咯，即係嗰隻叫做咩啊？呢隻叫 Farmers， 另外嗰隻叫即係總之另外一隻咧就應該係再全麥啲咯。佢就話再硬釘啲嘅，即係唔係硬啲，即係再釘，即係煙，我估再煙韌啲咯，即係再口感啲咁。咁原來你食完呢個之後，你仲我係咪買翻 J 餐嘅 French 㗎？我真係中意食 J 餐嗰隻白色包。買半條咯。咁我哋今日去邊度買？J 餐就得白色嗰個就得 J 餐。我會買嗰個我平時食嗰隻啊，嗰隻提子包啊。有幾遙遠啊？順路㗎，Still 同埋之後你喺 Still 之後你屈去 Finch 有人 Finch 咯。係咯，咁啊唔順路，不過 anyway，OK 啦，去 J 餐先。係啊，買豆腐啊，你啲豆腐食晒啊。OK，我個包好食。咩包？呢個啊？包咯。咁有啲小店都幾好。我點呢個希蘇納啊？呢個希蘇納加鼻嚟嘅。你叫佢啊？你啊？你叫我？我唔使啊。點解啊？好味喎！我食過，我覺得好味啊！我唔中意食我就係中意茶牛咁啊。但係加拿大嘅即食物咧，咁咧原來咧，我今日先知咋，唔係今日先知，琴日咧先知，我就知呢隻咧，呢隻吉祥物叫做Maple de Mousse 咁樣啦，即係楓葉綠啦。咁樣佢咧，嗱你睇佢咧，1號仔，1號咧就即係守龍門啦。咁好得意喎，佢個鹿啊，佢隻鹿角咧就係守龍門嗰個手，即係有4隻手，有4隻手，佢彈跳力應該好高嘅。即係佢其實係隻鹿，但係佢係 Maple 啦，佢個名叫 Maple Leaf 咯，佢係 Maple de Mousse。即係其實佢根本上就係叫楓葉咯。係個名。係。佢都企得到嘅。橙色都啱加拿大啊！橙紅紅啊！咩原住民色彩啊嘛嗰啲楓葉咁嘅 feel。美國嗰隻就係鷹咯。墨西哥隻係豹。咁佢嗰個一個咧就中長，一個咧就係田豐咯。咁佢因為冇後衞嘅。咁你講呢個啊？佢做埋後衞咁嘅。點解 Amazon 要1月先至出到？唔知啊。
呢個月邊個一個人同搞笑。我覺得咁佢呢個咧 detail 好多咯，即係咧如果麥當勞咧嗰個咧，咁我就覺得就係得隻鹿咯。5蚊包食，你想點啊？同埋好似毛公仔嗰只咧，佢都冇整到佢嗰個守龍門嗰個手套嗰隻角。係咩？哦，OK。呢個咁啊好啲喎。